suppose 啦嚇，每一個版面都要有嘅，每一個版面嗱，譬如話呢個啦，呢個係 product 嘅版面啊嘛，係咪？你要係有一個 customer review 嗰個 tag 喺度㗎。而家問題唔係你啲產品唔夠平，我覺嗯得你啲產品唔夠貴，嗯因為人有個心理就係話，喂，你個 image 係咁 professional，但係你啲嘢係你有冇 compare 過同其他品牌？即係你嘅定位啊，你嘅 positioning，即係最似嘅 positioning，你同咩品牌係相關啦，或者係 shipping，睇下 shipping 先啦。啊，shipping 嘅版面未 ready 嘅喎，there's no shipping policy，哦係啦，係未 ready 噶，你要整翻佢啊。係係啊，可能就係因為咁樣啲客睇唔到，因為 shipping 咧好多人都會第一樣嘢撳，即係好似我 shopping 咁啦，我都會睇下佢哋 shipping 要幾耐噶嘛，係咪？同係埋係啦，有冇 shipping insurance 啊嗰啲嘢，各方面嗰啲嘢係啦，你要寫清楚喺呢度，係啦，OK。，OK。